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菠蘿包。今一集咧，我哋一齊嚟整豆腐花。整豆腐花佢主要嘅材料有豆漿同埋凝固劑。豆漿咧，佢又可以分自己用豆磨製嘅豆漿，同埋市面上現成嘅豆漿。周不時咧都聽到有人話用市面上現成嘅豆漿咧，可以整出好味嘅豆腐花。今一集咧，我就會用現成嘅豆漿嚟整豆腐花。但係用市面現成嘅豆漿咧，係咪真係可以整出好味嘅豆腐花呢？如果你想知道答案，記得睇埋落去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一齊嚟準備材料。呢啲係大菜，就5克。今次咧，我就會用大菜嚟做豆腐花嘅凝固劑。我哋加入適量嘅清水，將大菜浸軟備用。今次嘅豆腐花咧，我會加入薑汁嚟整成薑汁豆腐花。新鮮嘅薑咧就100克，先將呢啲薑磨溶。啲薑磨溶咗之後咧，再將啲薑汁過濾出嚟備用。跟住咧就用一個煲，將浸軟嘅大菜咧倒入煲入邊，然後咧再加入200克嘅清水，用中火先將呢啲大菜煮下佢先。喺煮大菜嘅過程呢，我哋要周不時咁攪拌下佢，以防佢黐底。今次呢，我就會用呢種無糖豆漿。呢款豆漿呢，佢每100毫升呢就含有3.3克嘅蛋白質。我哋盡量揀一啲含蛋白質高啲嘅豆漿。將豆漿呢倒入到另外一個煲入邊，用中火慢慢將啲豆漿加熱。今次要用到嘅豆漿呢，就係1000毫升，啱啱好用晒一盒。喺豆漿加熱嘅過程中呢，我哋要周不時咁攪拌下佢。當啲豆漿加熱到40-50度嗰陣時呢，就會將煮緊嘅大菜加埋入來啦。當啲大菜加埋入豆漿之後呢，你會見到豆漿表面上有好多大菜仲未用嘅。我哋繼續將佢哋加熱。加熱到呢啲豆漿表面完全睇唔到啲大菜粒粒啦，就可以熄火啦。熄咗火之後呢，我哋再加入50克嘅薑汁，將佢撈勻。將佢撈勻咗之後呢，就擺埋一邊等佢攤凍。啲豆漿喺攤凍嘅過程呢，佢表面會生成一層豆腐皮。即係平時我哋講嘅枝竹啦。為咗可以等啲豆腐花咧更加幼滑，我哋就要將呢啲豆漿用篩過濾乾淨啲豆腐皮。過濾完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佢表面仲有好多泡泡。我哋要將呢啲泡泡撇走，唔要。用市面上現成嘅豆漿咧整豆腐花。我哋整嘅工序咧係少咗嘅，時間又可以慳翻啲。啲豆腐花攤凍咗之後咧，然後蓋上保鮮紙，將佢擺入雪櫃雪2至3個鐘，等佢凝固。呢啲豆腐花咧就雪咗2至3個鐘啦。而家睇下啲豆腐花係點樣嘅。啲豆腐花咧睇落都係滑捋捋嘅，我哋先將佢裝碗先。豆腐花裝好咗之後咧，可以喺面上面加入一啲胡丸同埋蜜紅豆。如果你有興趣想知道胡丸同埋蜜紅豆嘅整法，你可以去睇我呢2部影片，又可以加入一啲蜂蜜或者係糖水。蜂蜜薑汁豆腐花咧就做好啦。豆腐花加入蜜紅豆同埋胡丸一齊食，咁佢食落嘅層次就更加豐富啦。啲豆腐花咧，佢食落係滑捋捋嘅。但係呢啲豆腐花食落完全冇豆味咯。我個人就覺得自己用豆整出嘅豆腐花呢，同用市面現成豆漿整出嘅豆腐花呢，佢哋兩者食落嘅味道呢係爭好遠嘅。我呢一部影片呢，就係我自己用豆磨出嘅豆漿整嘅豆腐花。如果你有興趣，你可以去睇下我呢部影片。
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，請你訂閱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，打開埋隔離嘅鐘仔，我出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喇。多謝晒。